本節目沒有 Apple 贊助提供。咁我係用咗呢部2018 iPad 同呢個 Apple Pencil 咧，就差唔多已經2個月啦。咁咧就應該可以咧就做一個叫做詳細少少嘅 review，講一講下佢哋有咩好處。咁首先咧 iPad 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嘅，個速度真係非常之快。基本上我而家所有嘅片咧都係用 iPad 加呢一個 LumaFusion 呢一個 app 咧去做 edit 嘅。Infinity Photo 咧就攞嚟做執相啦，咁啊 Infinity Designer 咧咁就攞嚟做啲 graphic 啊咁嘅嘢，咁啊非常之好用。咁喺用呢個 Apple Pencil 上面咧攞嚟做呢個 edit 咧，例如要去地啊咁樣嗰啲咧，咁 Apple Pencil 咧都非常之好用嘅。咁其實我咧就唔係好叻畫畫嘅。我係真係個畫畫係差嘅，咁其實我畫嘢都唔係咁好嘅。雖然作為一個 designer，但係我係畫直線都係唔得嘅，我係畫唔得直嘅。畫素描咧都還可以，咁你叫我要去真係畫直線啊，唔用間尺嘅情況下係真係我係死狗嘅。咁但係咧 iPad 咧對於我嚟講喺我用咗2個月裡面咧，咁我係發現咧佢 Apple 嘅 Apps 咧係反而對應 Apple Pencil 嚟講咧，係有啲好奇怪嘅情況發生嘅。最常見啦，咁啊，你要做文書工作，咁你用 Page 啦，咁你用 Page 嘅時間咧，你會發現咧，佢會成日以為你去咗想手寫，咁咧你一手寫嘅時候咧，佢就彈嗰啲嘢出嚟啦，阻住你，反而可能你係用手去做 select 嘅時候咧，就真係會 select 到唔係咁方便。咁係諗住用 Apple Pencil 去做 slash 嗰陣時咧，就會方便啲嘛。但係反而咧用 Apple Pencil 一懟落去嘅時候咧，就唔得啦，因為咧佢又以為你去咗要畫嘢。咁啊非常之低能，喺 Page 會遇到呢個問題啦。其實 Number 嗰啲都會一樣會有呢個問題嘅。咁另外一樣嘢咧 ，Apple Pencil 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重量。咁 Apple Pencil 咧其實就幾重下嘅。如果對比我用 Wacom 嘅時候，我 Wacom 嘅時候咁當然啦就要用呢一個繪圖板啦，咁啊插電腦用啦。咁 Wacom 嘅 for iPad 嘅就好似係唔可以做咁多 function， 咁我直頭冇用過啦，咁啊所以就算啦。咁但係 Wacom 嘅重量咧，如果你大家一樣係要做200張相嘅 edit 嘅話咧，咁你會發現咧 Apple Pencil 咧係會令你去死嘅，因為佢嘅重量真係好重。你 Wacom 咧真係輕到咧，你係根本上你唔覺得你揸住啲嘢。咁啊當然啦。咁大家個用途唔一樣啦，因為呢一個 Apple Pencil 係可以你喺用 iPad 嗰度用啦，咁而 Wacom 嘅 pen 咧，咁啊只可以用 Wacom 嘅繪圖板嗰度用啦，咁啊係真係好難比較嘅。但係真係 Apple Pencil 真係太重啦，呢一個係 Apple Pencil 第一個缺點嚟嘅。第二個缺點啊，當然係佢個叉電啦，咁你會見到佢啦，咁佢係要用 Lightning cable。咁咧最低能嘅方法咧，就當然係直接就懟入去 iPad 嗰度做叉電啦。咁我係從來唔會咁樣做嘅。咁我係會咧用翻佢個 adapter，咁就插翻落去，然之後咧再插 Lightning cable 咁去做叉電。咁其實咧都還可以接受啦，但係其實都係比較蠢啦。Apple Pencil 咧個電咧個容量咧，就其實咧就真係唔係咁高嘅啫，咁我咧平均咧差唔多每個星期都要叉一次，咁唔知係咪因為我嘅使用率咧就真係太高啦？因為我基本上我平時剪片啊，咁我都會用 Apple Pencil 去做，即係去做 slash 啊或者係相啊，咁啊肯定係用 Apple Pencil 啦。咁可能因為我嘅使用量太高，就令到佢個電量咧就去得好快，咁啊差唔多真係一個星期咧就起碼叉一次。咁啊好啲嘅話咧，可能係10零日啦。咁啊，總之我2個月嘅使用裏面咧，我真係差唔多每10日啦，冇話1個星期咁啊，可能誇張咗少少。每10日咧，起碼都要叉一次啊。咁至於呢個2018嘅 iPad 咧，咁我啊真係未有啲咩可以投訴嘅地方嘅。咁當然啦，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平嘅 model 啦。咁佢咧可能喺個玻璃嘅 gap 位上面咧，就比較差少少啦。咁樣因為呢一個 iPad Pro 嘅話咧，咁佢係真係做到好貼嘅。咁啊，始終平嘅版本，咁啊始終都會係有呢一個問題啦。咁咧我呢部 iPad 咧，我就買呢一個128G嘅，因為咧佢
低容量嗰個咧就淨係得32G嘅啫。咁基本上咧32G你係諗都唔好諗。我講少少話俾你聽點解先。首先咧，如果你係好似我咁樣啦，就諗住攞呢部機咧攞嚟做啲剪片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咧。咁基本上咧，咁咧你已經見到我咧，我就唔係用得好多嘅啫。我咧就去到用咗咧42.5G嘅啫。咁其實我用咗42.5G咧，咁裡面其實有啲咩咧，就真係唔多嘅。因為咧，其實我主要咧都係得咁多 Apps 嘅啫。咁啊，係咁依講下。另外再加咗啲咩 Apps 啊？咁啊 LumaFusion 啦，頭先有講過啦，同埋 Infinity 嘅兩個 Photo 同埋 Designer 啦兩個啦。咁呢3個 Apps 嘅啫。咁其實咧佢哋咧就唔算非常之大容量嘅。咁咧我連呢一個 GarageBand 啊、iMovie 啊咁嗰啲咧 ，iMovie 啊仲有喺度嘅。GarageBand 咧我基本上已經係鏟咗㗎啦。仲有啲咩 Apps 咧 ？Facebook 啊、eBay 啊、Google Map 啊、Canon Printer 啊。Canon 相機啊，WD 嘅 iCloud 啊，Instagram 啊 ，PayPal 啊，就係咁多啦，冇㗎咯喎，我冇再加其他 Apps。咁點解都會去咗40幾 G 嘅咧？咁其實咧原本咧佢個 system 裡面即係 iOS 咧，佢而家個 iOS 咧差唔多就去到已經去咗8 G 㗎啦。咁如果你諗下啦，你一部32G 嘅 iPad 嘅話咧，你基本上裝咗 software 咧就已經冇噶啦。可能已經唔夠添，你裝咗 Apps。我係直頭咧，我每一次我嘅 workflow 係點樣咧？我每一次我抌咗啲相啊或者片啊落去部 iPad 度咧，咁我每一次我剪完之後咧，我就即刻要將啲片去 delete 咗佢。因為我係諗住我要養成呢一個習慣先。如果唔係咧，128G 咧都其實應該好快都會爆。咁你見到我啦，我而家都係用咗40幾 G。咁其實我係將每一次我一剪即係拍完嘅片，我一抌落去之後咧，我基本上我全部就一用完咧我就會 delete 㗎啦。咁同埋咧，其實咧，如果你自己屋企咧，你冇啲 NAS 啊，即係嗰啲叫做咩 NAS 或者 NAS 中文啊，中文係咩？我真係唔知 NAS 中文係乜。咁如果你係有 NAS 嘅話咧，咁都會好幫到手嘅。咁如果你冇咧，就大鑊啦。咁同埋咧，另外一個最大嘅問題咧 ，iPad 咧就係我譬如好似我咁樣啦，咁我而家我成日會拍片，跟住然之後放上 YouTube 噶嘛。咁我放片放上 YouTube 咧，如果你直接用 iPad 嘅 YouTube 嚟到放片上去咧，你會發現個 upload 速度咧係有啲唔正常嘅，係比用 desktop 咧慢嘅。同埋咧，你放咗上去之後咧，譬如你好似我咁樣啦，想做翻啲字幕啦，咁佢係做唔到嘅個 Apps。咁如果你話我唔用 Apps，要直接用個 browser 去加字幕咪得咯，係唔得嘅。唔知點解，我唔知係Apple 特登去 lock 咗呢一啲 function 啦，定係嗰個 support 嘅問題啦。咁我唔知邊嘅問題，總之就唔得。咁或者你直頭條片咧，你想改圖咧，都係唔得嘅。咁當然咧，另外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譬如有陣時我需要去download 啲嘢落嚟，咁因為 iPad 咧就唔可以去 download 嘢嘅，亦都 upload 上面咧，我唔知點解係有啲問題啦。頭先講過，咁咧所以咧 download 啊、upload 啊，同埋呢一個後製要加字幕咧，我全部都要用翻部 MacBook Air 去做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用咗2個月之後咧，發現呢一個 iPad 嘅地方，做一個小嘅 review 啦。咁整體嚟講咧，2018 iPad 咧係一部非常之好嘅 tablet 嚟嘅，尤其是咧可以支援呢個 Apple Pencil 啦。咁其實你亦都可以咧買啲 apps 咧，成為你嘅 second screen 嘅。係有啲 apps 咧，令到你可以成為一個 second screen。咁你加埋 Apple Pencil 嘅話咧，咁你亦都可以做到一個直頭一個手寫板或者係一個繪圖板嘅功能，佢係可以做到嘅。咁係需要再另外配啲 apps， 咁啊做到繪圖板嘅功能噶啦。好啦，今集係講住咁多先，下次再同大家講過。See you next。